好多謝大家，即係幾位朋友同埋各位觀眾都一齊參與呢個財政預算2026嘅討論會。咁啊、我哋每年都係咁做㗎啦，即係社區動力就嘅財政預算、施政報告都傾下，因為都係市民好關心嘅東西，即係不論係關於經濟發展，定係因為真係牽涉到民生嘅東西啊，即係大家都好關心生活係如何。咁啊，所以今次我哋呢個組合咧，即係幾有，即係阿 Kenneth 係熟悉經濟嘅朋友，亦都有文龍、有施麗珊，講關於社區裏邊年青人澄清各方面嘅朋友嗰啲關心嘅議題。咁我哋可以好簡單望一望今次呢個2026至2027嘅財政年度政府財政預算案嗰個基本 structure 啦嚇。咁當然今次紫色啊，即係幾有感覺嘅紫色嘅呢個，即係有啲燦爛，有啲前衛嘅感覺。咁個 structure 當然大家一定係會講下，即係有啲好勢頭㗎啦。通常都係會講話之前有咩好東西嚇，咁啊所以而家就繼續接續落去做。咁當然好特別啦，因為施政報告講咗話會接住呢個15-5去做規劃，咁所以呢度都有講嘅，主動對接15-5規劃。咁當然裏邊係乜嘢咧？咁可能大家未必好知嘅，都應該如果諗得到嘅話，都可以討論下。咁啊第一個大 section 啦，咁啊當然就係因為可能係北部都會區嘅重點嘢啦，就係國際創新科技中心，嗱即係砰砰聲喺講創科、人工智能啊、生命科技啊、生命健康啊、新型工業發展結合市場嚟講，加速呢個創科發展。咁啊，跟住最後仲有個內心資本，好有趣啊，叫 patient capital。點解要內心？即係可能即係要慢慢發展，所以要內心。咁我諗呢個係長遠甚至可能講到話點解可以將啲錢撥嚟過去借錢，都係諗住發展個經濟嘅動力，就係創新啦。其實係咁啊，大家都想係咁嘅，做唔做到如何做就慢慢討論。咁啊，國際金融中心一直都講㗎啦，呢個係香港幾十年最重要啦，就鞏固現有優勢啦。咁一陣間我諗大家就可以傾下啦，咁有啲乜嘢仲可以繼續鞏固咧？有咩擴展新興領域咧？即係講 Bitcoin、講 Web3 咁都講咗幾年㗎啦，其實都係。咁至於提升優勢產業啦，做下個 section 就反而成日都講啦呢啲，即係貿易中心啊、航空樞紐、航運中心成日都會講㗎啦，法律及爭議解決服務中心同埋知識產權貿易中心。咁你見到有局長們都出嚟講嚇，即係擺多啲 IP 啲公仔啊、卡通啊，係咪呢啲可愛嘅東西？應該文龍講多啲少。呢啲都其實有興趣嘅，大家即係文化產業、創新產業、創意產業都係有意思嘅呢啲創意產業。咁跟住一定係會講嘅，呢個 structure 上一定會有講，個結構上一定要講個人才點搞啊，所以一定係會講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集聚高地呢個好有趣嘅，高地即係集聚喺個高地，即係。唔係佢係講緊，我諗係就攞啲最尖端嘅人才，不單止係人才咁簡單咯。係呢個中文嘅使用有啲有趣。咁當然其他產業都要講啦，即係特別羅局長都星期四出啊，即係文體旅融合發展、旅遊體育文創，即係啟德又好啊，跟住嗰啲運動啊，即係咪暑假有好多足球嘅強隊會嚟香港啊，諸如此類。咁係旺咗嘅市面上，我估大家都 feel 到嘅。即係多譬如呢個新年咧，係好多大陸內地遊客係嚟香港，呢個係真嘅咁就。咁但係咪幫到經濟咧？大家都可以問下街坊，或者係睇下啲中小企啲飲食業啊、消費係咪真係多咗？唔肯定嘅，都即係有啲人就話旺丁唔旺財啊嘛，又驚住。綠色發展就大家都講嘅，呢個係即係政治正確，亦都係講緊 ESG，即係呢個大方向。咁就土地及房屋供應咧。今次嘅係一定要講啦，當然，但係就唔算講好多。當然北部都會區係重點啦，但係其他一般嘅土地房屋供應就唔算多嘢講嘅。咁我唔知啲基層朋友即係嗰啲公屋啊，即係夠唔夠住啊，都青年人要想搬出嚟住啊，嗰啲都係 issue 嚟嘅，都係議題。即係會唔會擺咗喺施政報告度講呢？呢個我唔知。係啦，即係不論之前定之後嘅，即係嗰個再講啦。咁基建發展就唔係好多特別嘢㗎啦，即係運輸啊嗰啲，減低建造成本啊，呢啲比較技術性嘅東西。咁當然到最後重要就係即係民生嘢啦，即係佢用關愛共融啦，呢個就近年都興用呢個字。當然會講大埔火災啦，咁都好似好多嘢要執啊，就算要喺附近企啊，點樣去用幾多錢去買啊，咁樣就之前就公佈咗啦，個零禮拜前。關顧長者、支援青年，一直呢扎嘢都係緊要㗎啦。咁當然因為係講緊
嗰啲差餉減免啊、免稅額啊，嗰個應該可能大家都講多少少，因為始終我諗即係居民好關心。咁呢個就係成個嘅狀況。咁當然宏觀嚟講，可能啊特別係 Kenneth 講下，即係我而家就問一問，即係嗰個所謂將啲撥備轉咗過去，跟住好似已經變咗有盈餘啦。咁好似好開心喎，聽落。嗱，咁其實咧，我講緊即係最基本上，我講翻各個政府或者一啲地方政府嗰個會計制度咧，其實佢係做兩套嘅制度嘅，一套就係商業機構行緊嗰度叫 accrual accounting， 即係就唔係用即係現金嚟做會計準則嘅。咁但係咧，好多政府咧都會再做多一套現金會計，即係現金入嚟咁就有錢啦，現金支出咁就冇錢啦。咁其實兩套制度咧，好多政府都係會做足嘅，兩套制度都。但係香港甚至即係之前97之前或者97之後咧，其實佢哋都用緊都係以現金嗰個會計制度為主要嘅，所以有錢入嚟就係盈餘，有錢走出去就係一個支出。咁佢亦都唔會話預留翻。比如話比如退休公務員可能有幾百億甚至過千億嘅一啲嘅退休金，佢冇做到撥備嘅呢樣嘢，係不嬲都做緊嘅呢樣嘢，即係現金啦。嗱，咁你而家近呢幾年咧，政府的確係有發債嘅，唔多唔少都，比如綠色債券啊，一啲基建嘅債券等等。咁比如嗰年佢係發咗債咧，佢咪當一個收入現金咯。咁係有一個假象啦嚇，當然係。嗰年係有盈餘，但係問題就係喺5年之後，當你要還錢嘅時候，嗰年可能要還1000億嘅債券，比如綠色債券，可能2027年就要還啦，有幾百億。咁嗰年咧就變咗可能會有呢個嘅即係虧損啦，即係會有赤字。咁其實點解啲人會問咧？因為我諗好多年嚟講，即係過去嗰10幾20年咧，我哋都甚少係需要發債，咁呢啲發債都係近呢7-8年嘅事啫。咁所以大家會問，但係我亦都唔覺得佢係會即係佢咁做法係違反咗一個現金會計嘅準則嘅。咁但係我都希望即係政府可以解釋一下啦。咁當然你係有債項要還嘅，到還嗰個日子，比如27、28、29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大筆嘅支出㗎啦。咁到時係咪真係仲有盈餘咧？咁就到時我哋先會睇到嘅，其實嚇。當年啊 Kenneth 你做立法會議員嗰陣時，有冇討論過即係未來有機會借錢呢個可能性？因此嗰個觀感啊，市民嘅觀感或者咁嘅撥咗係叫收入嘅，有冇討論過？冇呢樣嘢，因為嗰陣時其實嗰個發債嗰個項目係非常之細嘅，做咗10幾年前，即係我都10幾年前係做議員啦。咁而家因為發債多咗，咁當然大家會都係關心嗰個財政嘅穩健。咁而家佢哋發債嗰個有個封頂嘅，都係大概係15%至到19%，即係本地生產總值。咁呢個咧環顧於世界其他嘅地方咧，都係一個保守嘅一個嘅數目嚟嘅。咁我希望政府啦，當然希望佢收入一路穩健咁上升啦，就唔需要再繼續發太多嘅債啦。咁19%至20%，我諗都係一個比較即係保守嘅封頂啦，亦都希望佢係維持翻呢個水平啊。咁當然大家就好似啱啱我聽完你所講，即係將來華人嗰陣時會有即係所驚有事，我哋即係普通人講嘅方法，即係幾年之後個想像會係點咧？我想像可能你成日驚嘅還唔到啊！即係普通人驚還唔到㗎啦，可能專業人士有特別嘅睇法啊，可能。唔係你都盈餘嗰啲基金喺度。唔係你多翻盈餘啦，可能到28年、29年，當然我哋喺賣地啊，或者甚至稅收等等，可能多咗錢嘅時候。你係會即係會還到嘅，一定應該政府好難話唔還錢嘅，其實最多佢嗰年咪變咗有細少赤字咯，還咗之後政府嘅債券咧，如果你唔還錢啊，就真係好影響嗰個政府崩潰㗎啦嘛，嗰個即係都又唔係唔係即係你第一你嗰個市民崩潰 credit rating 啦，喺啲即係喺個評級機構嗰度，即係國際評級機構係好大影響嘅，所以我唔覺得佢唔會還錢咯。咁嗰啲係信心問題嗰陣時嘅，驚住係會。係啊，咁但係你如果評級機構將你啲債券下調嘅時候，即係評級，
咁你未來點樣借咧？如果你真係要借都好，真係好難嘅，因為當然你可以即係揾一啲大嘅機構投資者去認投，但係當然作為香港市民，我都覺得即係有啱嘅政府債券回報又唔差嘅時候，我都可以即係希望香港市民可以投入一啲嘅有啲資金嘅，可以去投資下，因為作為市民一份子，你都可能會有啲參與感嘅，其實係呢個好重要啊！參與感呢個字真係幾重要。因為譬如講到譬如第六點，即係第六點2025年嘅經濟回顧啦，咁你見到佢一直寫咧，都就咁睇呢兩版好似幾正嘅喎，真係2025經濟唔錯咁款喎，好似。咁但係市民個感覺係點啊？Sogo，即係你掂做乜基層市民？係咪好似呢度講到即係幾唔錯咁啊？股票市場有亮麗喎，可能都有啲基層朋友都買股票嘅喎。應該比較少嘅，我哋啲街坊窮到窿嗰啲就真係冇可能唔買㗎啦。係啊，咁我諗當然要睇你同邊個時期比嘅啫，比疫情期間一定係好咗㗎啦嚇。只不過可能喺疫情之後有段時間再好啲嘅。咁到依家其實亦都會好多唔同嘅競爭啦，或者外勞啊，或者係有啲生意嗰啲都有啲即係有人好旺，但係都有人執笠啊。咁佢做正執笠嗰個咪大鑊咯。咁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嗰啲居民。咁所以就你話佢好感受到啲經濟好好咧，就未必㗎啦。好多都係如果維持到份工咁已經好㗎啦。咁如果唔係咧，就有啲都間唔中有啲公司執笠啦，或者係佢以前俾你做開 part time，咁依家就少咗 part time 做嘅嚇。咁因為都公司少請咗啦，有啲人係少請咗啦，有啲係佢請咗外勞啊，咁佢就可以頂晒啲 part time 工啊，即係呢啲情況都會有。咁另一個就支出都係大嘅，對居民嚟講嚇，即係通脹係犀利嘅，咁所以佢哋會唔係太大分別，同埋可能都有少少危乎添，係啦，即係對於工作上嗰啲嘅情況，係啊。佢因為佢譬如第12點講嗰個勞工市場下半年漸趨平穩啊，咁當然就個失業率3.8%，咁就唔算好高。睇下你邊一行咯嚇，尤其是如果你睇翻佢平均數係3點幾嘛，但係其實你有啲行業係好比較差啲嘅嘛，即係建造業啊、飲食業啊、零售啊，都係高1倍都唔止嘅嘛。咁呢啲業務會比較，即係尤其比較基層啲嗰啲，會更加容易即係失業啊，或者想再揾翻嘅時候會難咯。因為佢講到嗰個全職僱員個每月就業收入中位數咧升咗4.2%，咁好似好正咁喎，好似真。咁佢成日拉平均數，咁你好難有啲人加薪㗎嘛？係啊，咁你要拉下基層嗰個係咪？因為有啲人好多人嗌話俾人哋減薪喎，好少啲係加薪嘅，係啦。咁即係內部需求啦，私人消費開支第二季嘅扭轉跌勢咧，回升1.7%。嗰個生活嘅困難大唔大啊？基層朋友都大嘅會係叫做好彩就呢幾年咧有過渡性房屋，同埋開始有簡約公屋。咁有啲真係住得好貴嗰啲就都叫做有得可以走下啦嚇，因為過渡性房屋都有2萬，差唔多2萬間到啦。簡約公屋就陸續1萬2萬咁樣喺度投入緊啦。咁呢啲嘅租金會平啲同埋穩定啲嘅。咁如果佢哋有合適區啊，或者佢等咗一段嘅年份啊，咁就有機會去上到去咯。咁佢唔上都唔得嘅，因為好多時政府之前都仲有一個租金津貼噶嘛。咁上年又冇咗啦，學生資助又冇咗啦。即係基本上佢哋嘅感官係冇嘅，即係大家覺得哇嗰個真係佢唔係感官嘅嘢，真係少咗錢使啊！即係一個月如果有啲津貼係靠呢啲嘅咧，佢即係佢少咗幾千蚊嘅。咁你話都幾吃力嘅會係。咁有啲真係會停咗小朋友補習啊。會有啲嘢要再調節過啊，咁樣都有嘅嚇。即係睇下個政策有冇針對性。如果你話簡約公屋嗰啲，而家睇翻轉頭呢幾年係有啲幫助，我自己覺得係。咁尤其佢真係上咗去，佢嘅租金減咗一半啊，甚至即係70%都有嘅有啲，因為有啲可能佢租緊7000蚊，但係去到可能2000幾啫喎。咁啊真係好大嘅即係relief 嘅會。就算佢扣埋嗰個車費，可能都會減咗好多開支呢個就緊要。同埋你個環境唔同咗啊嘛，環境好咗啊嘛。咁但係你要上到去咯，上唔到去嗰啲咪就即係覺得哇，我又係租金貴，水電又貴，所以有一賺我係覺得 OK 嘅。但係呢個都係對於嗰個貧窮人口或者對於劏房嚟講都未係佔大多數嘅嚇。咁要睇下佢再遲啲可唔可以再
簡約公屋齊晒啊，同埋有冇再多啲嘅房屋出嚟嘅時候，係同埋公屋因為佢話過幾年會快啊嘛，大家都等緊佢睇下會過幾年真係咁快，所以我哋都即係好關心嘅就係話佢應承咗好多地方嘅。即係呢個會起，嗰度會起，係咪照老實會起咧？唔知，因為有啲情況你知啦，比如粉嶺高爾夫球計劃會起咯，咁依家都大家知道都實唔起㗎啦，睇個樣都係都唔知去咗邊啊！到時冇期嚇，咁所以都大家驚話係咪落實？咁呢個我諗係點樣追住佢可以落實呢啲係緊要嘅。啲政策點樣 roll 即係用時間啊！即係我諗即係以前做議員都係嘅，你都要時間去慢慢執。唔係因為我個感覺上，比如話無論施政報告好或者財政預算案都好咧，其實政府好少去即係回顧翻過去嗰2-3年。比如你開頭講個施政報告嘅時候，你應該回顧翻你過去2-3年有啲乜嘢係做咗，有啲乜嘢會延遲做，有啲咩係做唔到嘅，你都要向市民交代嗱，正如其實今次咧，我覺得，比如佢話要配合15規劃，咁國家都有個5年嘅計劃啦。我都希望未來，如果身上有特首，你喺身上第一份嘅施政報告或者係財政司司長嘅財政預算案，你可以規劃到嗰5年究竟你想嘅願景係乜嘢？你想大嘅項目係做啲乜嘢？咁每一年之後咧，你就係去加多啊、減少或者調節下，究竟你呢個目標係個進度係點樣樣？咁令到市民知道啊，你呢個5年任期你係會有啲咩總方向？咁國家都有5年規劃，點解你做即係一個即係特區嘅政府就冇咧？呢個我都覺得係應該要做嘅。咁啊，講到話跟住譬如第28點啦，即係延續好勢頭，提速拼經濟。咁啊，都好似好正咁啊！即係譬如我哋講緊，就有北都發展啊，又有旅客咁，旅客多又梗係有文化體育嗰啲產業啊。阿文龍啊，即係喺你所接觸嘅即係其他城青年青人諸如此類，即係會唔會都個氣氛好翻少少咧？即係我覺得係。嗰個氣氛有少少難講嘅，即係其實日常普通生活嗰個氣氛係好咗啲嘅，因為始終對比疫情嗰段時間點都好，個市面都係旺翻啲。咁但係大家對嗰個即係未來生活嗰個隱憂都仲係喺度，因為即係話就話要發展啲旅遊城市啊、文化產業咁，但係即係實際上我哋喺地面嗰度睇咧，有好多嘢其實係俾人係 cut 緊嘅，即係譬如有好多以往可能政府資助嘅一啲文化嘅項目啦，譬如有啲社區嘅演藝嘅計劃啊，咁係縮緊嘅，即係可能以前可能每一區咁樣有3-4個 project，依家可能一區先得1個咁樣，咁亦都好多時佢可能得1個 project， 但係嗰個 project 你又要你同樣嘅資源要做多好多嘢，咁所以即係我有好多唔少可能係做劇啊，或者係做一啲其他演藝嘅朋友咧，都講，即係其實依家去攞嗰個政府嗰個 funding 去發展佢哋想做嗰啲項目咧，係越嚟越困難，亦都嗰個資源都緊絀，咁所以即係打咗個和之下。大家個感覺其實唔係覺得啲嘢會樂觀咗好多咁樣。呢啲係嘅，即係我都聽到好多啲文創產業朋友啊，即係中小企諸如此類咧，就話攞分定難咗，攆住，咁可能政府都真係要慳錢咧，因為有牽涉另一邊啊嘛，即係要 cut cost 啊嘛。上年一話財赤嘛，社福界已經排住5年，未來5年要減啦嘛。係啊。咁呢就影響到日常嗰個好多中小企嘅，不論去咩行業都好啦，啱啱譬如講文創、講社福界咁樣，都會有啲頭痛。咁所以好似 mix 嘅嗰個感覺或者一個實際嘅狀況。咁我估財政司都係喺度諗緊點平衡啫，就要 cut cost 但又要發展咁樣。咁通常可以點做咧 Kenny 即係又要 cut cost 但又要發展嚇。但其實你今年見到司長都喺個公務員嗰個 headcount 嗰度落手啦，咁但係我就覺得係咪仲可以有空間再將嗰個人手減省啲咧？因為其實你而家講話用人工智能用好多嘅方法去節省呢個人手嘅時候，咁我未來我覺得你係咪今年話佢個
財政預算案應該就話係減1萬個係咪常設嘅職位。嗯咁未來我覺得係咪仲可以再減多1萬個咧？即係呢個係需要諗嘅。咁當然好多即係市民啦，我唔知即係基層啦，對於即係公務員嗰個薪金嗰個即係嗰個係高企嘅，屬於即係大家個印象都係咪有好大嘅意見咧？我都唔知啦。即係基層市民可能要即係。呢個可能唔得，基層市民係中產都覺得即係政府公務員太高人工會有啲情緒，會唔會㗎？部分街坊啦，通常啲居民都係關注自己嗰啲多啲嘅，即係好少去，但係亦都有啲會講嘅。咁當然公務員都有分高中層嘅，大家都係對住個高層多啲嘅，即係高層哇一個月幾廿萬嗰啲咧，咁佢咪覺得嗰啲咪應該去減咯。其他嗰啲如果好少嗰啲就冇理由去減埋一齊，即係我覺得我哋都覺得係可以咁樣諗嘅嚇。咁第二當然係。如果係智能化 AI 啊嗰樣嘢係咪會減少人手？咁當然另一方面要睇下其實個效能啦。咁第二會唔會嗰個影響就業率啦？因為我哋都講緊 AI 會唔會代替咗？因為大家即係無論邊個層次嘅人都有機會俾人代替咧。咁我覺得呢個都要關注嘅。咁我自己覺得係如果喺經濟都仲未穩定，同埋大家知道個世界局勢都唔係好穩定啦，打仗啊嗰樣嘢，咁都係會人心惶惶嘅。最近都已經係股票又跌咗落嚟啦，係咪啊？即係已經有一個震盪。咁大家我覺得係可能喺未穩定期有啲嘢縮緊啲，係一慳啲。點樣共度時間，我又覺得會明嘅。但係我又覺得係咪等於就唔用係嚟嘅？反而係大家慳咗出嚟嗰啲嘢，我哋點樣去投資喺未來，即係令到個未來會鋪條路會好啲咧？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嘅。就所以就唔係慳咗擺咗喺個庫房就唔要啦，唔用啦。咁我覺得係我哋要擺喺邊幾方面令到發展。咁我覺得發展 AI 都係需要嘅。咁只不過我哋可能發展 AI，我話全民 AI 嘛。咁我心諗我哋一日白都唔知點全民啦。我哋有啲老人家基本上連個智能手機都冇嘅，係啊！香港好似成10萬個老人家係冇智能手機嘅，你都好難用。你淨係叫佢睇住一撳都難搞嘅。但係咧，你又佢又都真係俾人逼住要用嘅，即係你而家醫管局嘅 HA 高又要嚟啦，咁佢揾人教你，咁其實佢教嘅都唔識嘅咧，你都係要教。咁其實最後咪嚟咗我哋度嘛，係咁其實我哋幫佢用啦。咁但係當然我諗，即係你有咁嘅理念係好嘅，但係嗰個其實嗰個執行啊，或者要推行到咧，都真係要大嘅人力財力嘅。尤其你教一啲佢唔識嘅人點樣去融入啊。咁當然啲嘢都逼住嚟嘅，即係正如我哋以前有啲基層嘅家庭，其實佢係唔識咩網上啊嗰樣嘢嘅。咁啊，俾學校係咁逼。逼到依家我哋嗰啲家庭嗰啲咧就好大部醒咗啦，因為係咁要學啊嘛。咁佢唔學又唔得。咁當然另一個原因就係佢都比較後生嘅，嗰個知識亦都高啲嘅。反而老人家就會比較難，同埋我哋教佢哋都會好長嘅時間，同埋可能佢都係有一定嘅限度。因為如果佢當佢真係眼又睇唔到，又隻手指又篤得唔係好得嗰啲，就我諗當然佢係個概念啦。咁概念就係我諗係提醒市民大家都要學。咁我反而就係個課程點樣可以滲透式啊？係咪大家想學就可以有，同埋好容易？因為你知香港人幾忙㗎啦。你係俾個免費課程佢都可能都唔得閒嘅。咁可能有啲點樣喺網上啦，或者喺社區啊、社福層面都會喺嗰個幫到啲居民咧。因為嗱講真咧，好多工咧依家都好多智能啊各樣嘢咧，甚至你以前做即係餐廳你知啦，嗰啲夥計就靠記憶㗎，寫嗰啲符號啫嘛。依家唔係啦，個個都要點。係嘛？出餐啊，各樣嘢，甚至個機械人，你識唔識用佢啊？佢又幫你推個餐出去。咁呢啲都係要學嘅。咁所以我諗係最主要係點樣幫到佢哋咯。咁我覺得如果你投資喺呢啲，令到比如居民哦，原來我學咗我揾工容易啲嘅。我第時冇咁容易俾人淘汰，我係操作機械人，唔係俾機械人操作我嘅。咁呢啲嘛，令到居民即係睇到嗰個發展啊嗰樣嘢。咁甚至比如我哋講嘅教育都係啦，即係你兒童啊、青少年啊，佢哋點樣去即係嗰啲嘅 AI 啊點樣學啊，或者佢哋嘅教育啊，即係好多基本上依家啲中英數都可能跟唔到嘅。咁你點樣要補習啊？或者佢學校，你知我哋全人教育啊推行咗好多年㗎啦。咁佢推行咗好多年，我哋啲家長就咁講嘅。佢話香港啲教育咧就係錢鋪出嚟嘅，因為嗰個全人教育好多時其實係好需要個家庭咧去自己俾錢去符合嗰個條件。即係我哋學費係
即係我哋基本嘅返學嘅學費入面，但係其他嘅學習其實好多嘢都係要家庭去支付，政府個資助係好少嘅。咁呢啲嘅投資都係重要嘅，都係啊。所以佢就講咗係呢個 AI 加 AI Plus 啊，與產業發展策略委員會就希望推動政府內部呢個第35點啦。咁呢個當然係至於呢個國際創新科技中心呢個宏觀嘅東西裏邊。咁啊，即係開波就講人工智能加㗎啦嚇，人工智能 Plus 㗎啦嚇。咁當然佢講到話要掹翻落個產業發展，就希望可以即係不論工業啊、醫學啊各方面都可以全面咁用到 AI，就希望帶動翻嗰個經濟發展嘅力量。咁文龍啊，即係如果喺成青年人方面，即係見到政府好似想大有為咁喐，咁會唔會都有啲興奮咧？定係話翻去跟住取代咗自己？即係呢個年青人都係做即係話成青都好重要嗰個嘅階層嚟嘅，其實。又未主要非常之擔心取代到自己，因為實際上其實如果話有足夠，即係 AI 其實係某程度係降低咗少少一啲去運用科技嘅門檻，即係你可以幫到一啲掹車邊本來可能啲數理冇咁好嘅人咧，只要你識得問個啱嘅問題問到 AI， 咁可能已經做到好多嘢。係即係總之都係幫到手嘅 AI 可以幫到唔少人可能。以前可能要真係要不停咁揾啲人才翻嚟幫自己手，咁依家可能揾幾個 AI 再加多幾個朋友幫手操作個 AI， 咁就已經可能做到好多唔同嘅事。咁即係幫到手係有嘅。咁但係至於如果係用香港政府嘅錢嚟到去發展個 AI 咧，就呢方面係有少少擔心係競爭唔嚟嘅。其實係因為即係無論出面啦、美國啦，又或者可能國家自己嘅一啲人工智能發展，其實都已經都好都發展得唔錯，其實都幾成熟啦。即係如果話香港好完全由零咁樣，好似即係睇過呢個嘅財政預算咧，其實個感覺就係個思維上都仲係好似好由基建嗰度開始着手，太初步，係啦，我都覺得我哋好慢。咁但係其實即係香港可能你要俾塊地去做啲運算中心嗰個效益，比起你點樣幫到啲公司去快啲喺出面世界唔同嘅地方揾到一啲啱嘅 AI 嚟用，可能嗰個比較起嚟講嗰個效益可能仲大啲嘅。咁如果你將嗰啲嘅資源撥咗落一啲好基建嘅嗰度，究竟會唔會幫到啲香港去喺呢個AI 方面競爭咧？還是係你去有一啲資源幫到啲公司去唔同嘅地方採購到啲啱嘅 AI 去用啦？又或者甚至乎幫到佢哋去投資一啲已經有相當establishment 嘅一啲嘅 AI 嘅 model 啊嗰啲去做咧，咁即係兩個方向其實好唔同，亦都嗰個回報嗰個週期，我諗係會爭好遠。我估已經牽涉到國家大策略，你每個區都要個即係第41個方案，就喺沙嶺數據園區，或者提升呢個整體算力規模咧，會提供25萬嘅平方米樓面面積。咁呢個就美國啊、中國大陸都係咁嘅，即係要喺每個區有啲沙漠地方啊，好巨型咁起嗰啲運算中心。所以佢哋好中意計呢樣嘢嘅。可能佢幾方面都要發展。係啊，所以佢啲錢係大把可以用㗎。係啊，需要好多投資。係呢個需要大量投資，所以我計到第40個 point，每一秒係5000萬億次浮點運算次數，咁可能呢個係牽涉每個區域嘅全國咁去睇呢個點樣，即係不論即係成個中國係大國啊嘛，即係美國喺呢都會計呢啲咁嘅東西。咁當然好重要，啱啱大家都講到之後就全民 AI 培訓。咁學校咧，即係都一直喐緊嘅，有優質教育基金預留咗20億啊，僱員再培訓局又再將佢升格叫技能提升局，即係改名喎會，即係會改名添。而家我哋呢幾年好多名都改嘅，即係我哋叫僱員再培訓局都幾廿年，好似叫好耐好似。其實係咪真係淨係嗰個名咧？我覺得真係有時真係嘅，有時政府嘅政策。問題係你嗰個內容係啲乜嘢嘢，同埋你點樣最後係可以即係計算到你究竟個效益係點樣咧？即係其實而家好多
其實所謂叫人工智能，其實嗰啲 program 我哋用多啲，不過只不過提升咗運算快咗，做嘢多咗。咁即係我覺得，即係當然政府喺呢一個嘅財政預算案度講咗好多嘢，但係我哋其實有冇咁多資源做晒咁多樣嘢咧？其實，比如話我哋係咪真係，比如話文龍話齋，我哋提供啲土地去做一啲嘅運算中心啊、雲端中心啊？因為其實雲端中心、運算中心呢啲咁嘅中心，其實我哋要好多電啊、水去做 cooling 啊，咁但係香港係咪喺北都嗰度可以做到呢一啲咁嘅設施咧？如果我哋係提供到呢啲嘅設施，係咪對國家嗰個15規劃係有好大嘅幫助咧？或者我哋可以做其他，比如話我哋係寫呢個 AI 嘅人才咧，亦話係究竟係邊方面咧？呢個 AI 係咁大嗰嚿嘢係咪？或者喺應用方面，或者醫學發展，或者喺呢一個嘅virtual asset 嗰方面，究竟係咪用我哋用去發展呢一方面咧？咁你係要有一個委員會去即係尋找一個方向嘅，我哋唔可以乜嘢都做嘅，其實係。所以講到嘅公共服務嗰度咧，第49咧，佢又講拎幾個公共服務出嚟講，即係交通管理就用嚟搞 AI，就業服務要搞 AI，水浸已經要搞 AI，咁都有啲好 specific 嘅好細，但係都即係山泥傾瀉風險評估呢個好 specific 嗰啲災情。即係呢個好精細，咁都佢專登都 show 少少嘢，話政府內部都喐緊嘅嚇。咁至於點樣幫個產業就唔係真係好多講嘅，即係雖然佢話知道係要諗翻落嗰個即係產業發展策略咁樣嚇，咁就希望嚟緊可以多啲嘢講到出嚟啦嚇。咁當然就加埋其他科技嘅，即係生命健康，即係 biotech 啊、醫療科技啊，其他新型工業發展啊，即係半導體啊，即係如果你講到有啲好犀利嘅東西嘅，即係呢啲譬如15頁嗰度。即係我哋好似搞第3代半導體嘅晶片嘅芯片技術研發，咁呢啲都係一直都有做啲同埋有講嘅。咁產業或者生意嘅朋友點睇呢啲東西？即係咪真係會參與？唔係，其實我哋最緊要係應用到啦，應用得方便啦，同埋即係可以同其他即係地方接軌啦，嗰個應用。即係如果你話做生意嗰啲真係方便嘅啫，求個方便快捷嘅啫。其實，比如同埋作為市民，我諗政府嗰個服務嘅效率，因為 AI 提升係我哋會係方便咗，但係問題就係市民係要好方便咁，亦都要識用。咁個政府究竟有啲咩方法令到我哋會啲大家市民都會去用到，同埋好喜歡用嗰樣嘢咧？即係如果 specific 譬如58嗰度即係個機械人啦，呢啲就勁抽嘅。咁有呢個叫新型工業加速計劃，係有名堂嘅，就鼓勵企業喺香港設立高端智能生產設施，即係真係其實 manufacturing 製造業、機械人嗰啲界面啊諸如此類。咁佢而家話已經支持咗4個項目，即係投咗4個項目嘅，而家70%係私人投資。其實即係我知道 Kenny 你都熟悉嗰啲有啲 angel fund啊諸如此類。投唔投呢啲嘢嘅？點解仲？即係我諗係，如果講緊製造，即係做一個機械人，我諗香港我唔知，即係土地啊、人力方面究竟有冇呢啲咁嘅條件去由頭到尾，由設計啊、製造啊，或者做到售後服務等等，可唔可以做到？即係正如頭先我話齋，即係你不可能話全個產業鏈由頭做到落尾，即係呢度講嘅嘢好可能真係好大嘅雄心壯志，但問題我哋睇翻我哋嗰個資源或者我哋所長，究竟可以做到邊一個部分？咁我哋咪集中啲資源去做嗰個部分咯。其實，因為再推到之後，譬如63啦，佢好強調結合市場力量嘅，係想即係捉多啲即係私人嘅產業、私人嘅企業咧投資嘅嚇，即係所以點解會好強調公私協作咧嚇？即係兩邊一齊用，咁我諗你河套又好，新田科技城又好，都係要咁樣先掂。咁當然即係香港嘅地產發展商或者有錢嘅分啊，係咪真係會跟進就都好關心。因為淨係得政府就唔得㗎嘛，淨係得政府喐。嗱，我知即係北都會有好多地產發展商去投入，咁但係問題就係
佢哋以乜嘢方式去投入咧？呢個我哋都未知個詳細情況。即係如果話你北都會嗰啲地又係咁高嘅時候，嗰個即係要一啲即係咁昂貴嘅時候，就香港最大問題係地貴租貴咯。係啦，就未必有咁多嘅產業上嚟北都會喎。你係咪即係因為你釋放咗好多土地啦？北都會咁，我哋地價會平好多。但係當然，如果你話地價平咧，啲地產商係未必中意投呢樣嘢嘅。咁亦都可能影響埋我哋嗰啲擁有即係物業嘅市民，亦都未必好中意。究竟你點樣去平衡呢樣嘢，同埋你點樣去釋放呢啲土地？係啦，就未必係地產商要做嘅。地產商可能將佢囤積嘅土地賣咗俾政府，政府用翻一個比較合理嘅價錢，俾翻一啲真係要可以用到呢啲土地嘅企業，以一個平啲嘅租俾佢哋。咁先可以吸引到即係無論國內或者係其他嘅企業嚟香港去設立呢一個創科中心，呢個係緊要嘅個土地嚇。即係嗰個肯定搞依紮科技城都係想做連接同埋聚人聚錢聚所有嘅資源。咁所以又想可能香港啲人留翻喺度啦，跟住又想大陸嗰啲高技術人才又嚟啦，咁希望香港資金、大陸資金、國際資金都聚晒喺度啦。咁所以佢有 name 到一啲可能嘅產業就70開始啦。低空經濟咁呢個講咗幾年嘅啦，即係將砰砰聲由無人機、低空管理系統啊，即係跨境航線啊，載人飛行器添喎，即係載埋人添啊。咁跟住你見到航空航天喎，即係想喺香港搞香港嘅太空機械人與能通通，呢啲真係好 high 生力嘅嘢嚟，好勁嘅嘢嚟嘅，呢啲真係低軌衛星啦，諸如此類啦，呢個都講過㗎啦，以前自動駕駛啊，即係將來可能香港係一個其中一個最繁忙嘅城市，呢個可能香港係一個好嘅試點啊，會唔會咁諗咧？講物料科技嘅新材料又係全世界而家都重視嘅，即係啲新嘅物料嘅研發啊，牽涉到即係生物科技啊、化學啊、諸如此類嗰啲所有嘅東西。咁跟住就即係芯片啦，芯片嘅底層技術 RISC-V 嗱，呢啲即係我哋叫勁嘢嚟喎，理論上係，即係我哋參與緊呢啲咁嘅嘢喎，大家可能都真係唔知嘅，原來我哋即係可能政府甚至國家都想香港進入呢啲圈子，具身智能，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成個載體啦，與個語言模型與個物理世界互動啦，即係機械人嗰類嘢。即係或者人與機械人結合，好似即係我睇啲科幻片咁樣嘅東西。量子科技位就係又係勁到好勁嘅嘢啊！總之真係真係量子科技喎，大佬呢啲唔係呢啲全部啲最勁嘅大學嗰啲 PhD 齊晒有咁去做嘅嘢嚟嘅，呢啲係。咁就咁當然啦，喺呢度85有講嘅，政府最少100億嗱，都唔係少錢啊！創科產業引導基金。就通常係想夾埋私人嘅投資一齊喐嘅，即係個比例可能有時5-5啊，有時係1/3、2/3啊，即係咁樣都係喐緊嘅。係咪好有決心咧？大家覺得即係聽落Kenneth 好似好有決心喎，就咁睇就睇個題目就係啦，係咪？你做嗰啲乜嘢有冇？即係你出年有冇一啲成果俾你睇？同埋睇有冇持續咯，咁緊要，因為好似香港嘅嗰個科技啊，即係嗰啲好似個發展好似都係梗係好似唔係好起色咁嘅，我感覺上嚇。即係好簡單係啊，即係有時你講緊最簡單影響民生嘅自動駕駛，或者就算我哋嘅車嘅導航系統，點解都唔係好啱嘅，成日都唔精準嘅。其實香港做自動駕駛係有得做，因為香港一個城市好密集啲道路，咁即係內地好多城市都可以試行緊，但係我哋其實就應該係以一個最佳有利條件咧，係可以做一個自動駕駛的士、自動駕駛 Uber。點解政府唔快落實呢樣嘢咧？因為影響我哋即係民生。咁由呢啲比較貼地嘅嘢開始做，好過你講緊咩量子電腦，大佬啊 PhD 都唔知你搞緊啲乜嘢係咪？量子電腦嘅科技，你即係最基本上自動駕駛或者甚至係嗰啲比如話呢啲一啲災害嘅警報系統好自動化嘅。咁呢啲先係可以影響到全民參與，大家知道原來呢啲嘢係咁好嘅，我又用到嘅，有得益嘅，你先可以帶動全民去投入呢一個嘅項目㗎嘛，係咪？
其實我都即覺得香港嗰個環境最有優勢，反而就係點樣結合呢一啲新嘅技術去真係實際應用嗰度。即係啱講到啦，自動駕駛又或者一啲災害管理，其實即係香港一年四季好分明㗎嘛，又會打風又落雨。其實呢一啲即係如果有一啲本地可以由本地研發到嘅一啲系統嘅話，即係連香港咁嘅環境都適應到咧，其實係可以賣俾全世界嘅。咁呢一啲就我諗係真係對香港係有優勢嘅。你研究啊，你諗到以前啲手提電話公司咧，都會係用香港其中一個試點，因為佢又會落雨又打風嘅時候咧，個 Telecom 點樣去連接嗰個手提電話係連得好，係會用香港做試點。即係其實有啲特色㗎嘛，香港成個地理環境，咁再加埋其他人口密集啊嗰啲咁樣。咁其實就要即係落到地咯，即係留意得到呢啲東西。咁當然政府就係有專登講呢個叫內心資本嘅，就講話即係佢係即係努力促進正產，即係88正產學研投，即係投資亦都喐晒嘅。咁已經之前呢個620億嘅起始資金已經大致分配，會再注資嘅，即係希望即係喐得多啲嘅呢個狀況。咁我知道呢個係大家都會留意啦，同埋會 keep 住會俾意見嘅。咁我哋不如再落去講啦。國際金融中心，咁國際金融中心就一路都係重要㗎啦。推進人民幣國際化好多年嘅。呢方面Kenny你有咩睇法咧？呢啲都講咗好多年。我諗呢個即係人民幣國際化唔係單係淨係香港可以喐到嘅事情，只係個國家同埋我哋周邊嗰啲地區都要配合嘅呢個。咁我諗佢亦都有個原因嘅，每年都講真係重要啦，咁亦都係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做咗啲乜嘢嘢啦。咁我覺得呢一個咧推動人民幣國際化或者資產管理中心呢兩個項目咧，我諗未來嗰好多年咧都仍然會有嘅喺個財政預算案度。咁大家只係睇下佢有啲咩改變啊，做咗啲乜嘢嘢嘅啫啊。咁就我諗可以略過啊，睇下啲新嘢啦，不如啊。好，呢啲即係都係成日講嘅東西嚟。即係 even 佢講數字資產發展咧，都係 keep 住講，但係就今年都唔係好多好特別嘅東西嘅。咁所以就不如我哋跳落去，跟住嗰個譬如提升優勢產業，咁呢啲都係好似年年都係咁樣嘅，即係貿易中心啊，跟住裏邊航空樞紐啊，有展覽業啊，航運中心呢啲都至於講法律及爭議解決服務中心同埋知識產權貿易中心，啱啱局長都走咗出嚟嘅前幾日，就係講話賣 IP 即係啲公仔啊，呢啲係咪令到多啲嘅創意產業嘅朋友會開心啲嘅？即係或者有得發展喎呢方面。又唔覺得呢一個咁即係咁個別嘅嘢可以令到成個產業推動得到嘅，我自己覺得。係因為大家之前唔中意買公仔嘛，pop mark 嗰啲之類啊。即係其實好細嘅一部分嘅，將呢個產業入邊。係咁呢個就睇下點樣去諗啦，即係點樣去落實得到幫到香港嘅嗰啲創意嘅年輕人啊，或者創意嘅公司做到嘢就唔係純粹話有個中心賣就得，呢啲都係落實嘅問題嘅。咁OK，咁高端人才啦，呢個都係大家好關心嘅，講教育講高端人才，即係最引成。不過就好似都唔係好多新嘢，咁所謂新嘢都大家之前知嘅就係第3所醫學院。即係咁呢個就做最後科大啦，都係大嘅大學啦，同埋嚟緊北都大學城啦咁樣，咁都唔係好多好新嘅東西，都係即係 keep 住要推。咁跟住文體類嗰啲又係都大家知嘅嘢嚟嘅，即係旅遊產業梗係要牽涉到活化歷史建築啦。咁有體育產業、文創產業，講繼續注資去電影基金。咁跟住就即係話香港係全球3大藝術品界中心，呢個係真嘅。咁但係呢啲都係一直以來有嘅東西。咁就呢啲重複講香港有嘅嘢就知啦，大家嚇。咁但係就未必好興奮，或者唔知道係咪真係再幫嗰啲新嘅動力咧。綠色發展都係一直咁講嘅，即係發展低碳綠色科研基金咧，希望注資去做啲研發啦。咁當然減廢回收除咗係經濟問題，都係真係希望人嘅居住嗰 ESG 係可以即係健康OK 嘅。再落去土地及房屋供應咧，今年唔算係超級多嘢嘅，咁但係呢個就影響到基層住屋嘅個土地供應。施麗珊
你哋蘇豪關心基層嘅狀況咧，就佢自己講房屋其實3萬先有少其實。係啊，同埋都係比較集中即係北都嗰邊嘅發展多啲咯。係啊係啊。就變咗唔係好多講嗰個，即係開咗啲地係俾基層居住呢個概念。第一啦，第二就係話佢個即係好似以前發展天水圍又好，邊度好咁，佢講咗計嗰度就算有係啦，嗰度可以起多啲屋，咁但係個產業啊或者就業機會啊點樣去開拓得好都緊要嘅。因為都政府都真係試過講話會發展，最後係冇咗件事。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所以我就話嗰個持續性啊，個政策嘅持續性去不斷去探討，去深入研化，跟住去發展，政府不斷去做嗰個帶頭人去發展係重要嘅。如果唔係佢發展下又冇咗件事，咁咪慘啦。咁你話即係爛尾，咁你好難有個好嘅發展咯。咁同埋如果你好啦，好多居民集中喺嗰度嘅時候，係咪即係承受到咧？咁樣即係好似天水圍嘛，承受唔到咧。咁所以佢要睇下佢嘅政策持續性嘅。因為就算換屆政府又好，或者係政府本身自己落去嗰個即係嗰個投資啊，或者係引導嗰個發展都係好重要。218咧，佢哋如果講房屋供應就講簡約公喺未來5年總體嘅公營房屋建屋量咧，就約196000個單位，較依任政府上任5年期嘅時候咧就增加超過80%，咁係起緊嘅，真係起緊嘅。咁上年落成咗9800個單位咧簡約公屋，咁希望嚟緊以3萬個為目標，夠唔夠咧？施麗珊覺得去到28年。我哋覺得就其實都係有啲問嘅，係啊，因為佢都係用翻以前嗰個派屋嘅估算啊嘛，咁要睇下嗰個，當然睇下個人口啦。我哋而家嘅人口就似乎都仲係唔係好大升嘅嚇，咁但係就其實住得好細嘅啲居民，大家知啦，就算佢有屋嚇，公屋又細。所以點解我哋點解不斷點解啲人話點解會不斷都仲係有人要需要公屋咧？啲人成日賴新移民，其實唔係嘅。你就算一家4口入咗去一間公屋，其實都係講緊300尺度。咁300尺其實佢比如2個仔女，跟住得2房1廳啫嘛。個細路一大，其中一個結婚，另一個就唔知瞓邊㗎啦，瞓廳啊。咁跟住佢仲要咁喎，你再另一個結婚咧，佢係唔俾你加名㗎。佢係逼你一定係要搬出去嘅。咁你有錢就去買樓啫，冇錢咪即係又去住劏房，跟住又再去等個公屋咯。咁所以基本上佢原先嘅設計都係令到啲家庭係要再拆出嚟再申請公屋嘅，所以佢最原設嘅咁永遠都係有人咯，即係佢上咗樓，其實佢唔係斷咗條尾咯，佢都係有機會要咩咯。咁雖然政府就話我起個綠置居等你去啦，但係綠置居其實都係細噶嘛，冇個數冇少。係啦，咁你係啦，即係有好多呢啲，咁你唔好講話，其實全香港人都除咗最有錢嗰啲人。嗰少 percent 嘅就係其他人，就算中產都住得好細㗎。大家供層樓供得好辛苦，用好多錢去，但係其實個尺數係貴到不得了。即係如果你比較其他嘅地區，我哋係都數一數二，都係貴㗎嘛。咁所以所以我哋其實我哋好關注，唔單止依家啲人上樓，係未來嗰幾十年，其實香港係咪定期有啲土地儲備啦？我哋會定期有啲嘅，即係可以發展一啲土地啦，令到我哋每個人都住得鬆動啊，唔係淨係基層啊，即係住得鬆動，兼加嗰個即係嗰個屋冇貴到咁誇張，即係雖然我哋話係，因為我哋太依賴地產啊嘛，佢一指跌晒落嚟咧，全世界都即係有可能有一半人產未知道嘅多嘅係嘅，咁但係你亦都唔可以咁樣高發噶嘛，即係可能你係慢慢落或者去到一個程度。即係起碼都唔好太誇張，咁我諗呢個就係政府係個控制政策力度同埋點樣去平衡係緊要嘅。如果唔係，其實你太貴兼加租金又貴，咁啲人咪冇出路咯嚇。即係你揾到，就算佢揾到錢，都係俾晒租或者俾晒供樓。我揾唔到錢嗰啲係更加大件事。係啊，所以呢個都係始終要睇住解決嘅，因為香港。都係喺嗰個土地上發展咗咁多年咧，係需要有啲政策去不斷去做。咁跟住其實當然你商家亦都要諗下多元發展啦，咁政府亦都要諗下多元發展啦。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俾我哋有啲嘢真係要有啲投資落去，等唔同嘅人都有啲發展。
咁去有啲產業去培養出嚟嚇，即係冇得唔咁做嘅。即係我哋好想去自由市場，咁但係如果佢自由市場得嚟，你知㗎啦，一陣間你夠唔夠資本去俾咁多租㗎啫嘛嚇，請唔同嘅尖端人員落嚟咧，成日不斷去持續地去研究，不斷去做一啲創意出嚟咧，咁呢個都係要有啲好大嘅資本，你先至可以持續做到一啲嘢出嚟咯，係啊。咁當然好重要，因為之前上年咧都討論嗰個間學房規管制度，咁當然嗰時大家都擔心，令到大家走晒出嚟，但係又唔知點咧，其實仲貴咗，可能好多嘢仲。而家個發展係點？佢呢個過渡期。其實3月1號啱啱就實施咗，咁不過佢有1年嘅登記期，跟住之後有3年嘅改造期，咁所以其實有4年嘅鬆動嘅。咁如果啲業主包租咧，即係知道個政策，佢可以按呢啲咁嘅程序，唔需要咁急嘅。咁但係因為有個租務管制嘛，咁所以有陣時有啲其實係包租做，跟住同業主有個租約，跟住包租同個租客有租約。咁所以佢哋會睇佢哋嘅嗰個租約幾時滿嘅，所以有啲人咧就一租入滿佢已經喐啦，佢唔想再做啦，因為佢驚佢跟住之後趕唔走啲人啦，跟住佢又犯咗個租務條例，咁所以有啲人係會早喐嘅，因為佢比如有啲包租同業主係簽唔知10年8年租約㗎，佢一係就依家唔租啦，拍落走人啦。即係咁樣嘅，或者係有啲佢跟住有啲又你知道有年2+2啦個租約同啲租客，咁所以都會有一啲佢哋會早咗去喐嘅嚇。咁都當然我哋都見過有啲包租就好犀利嘅，一包10間咁樣，咁佢逐間褪咯，即係呢間就褪完走，跟住呢間就咁就好少少啦個震動，因為起碼嗰個上咗樓咁，跟住砌埋差唔多，咁要睇啦。但係我哋都有啲就真係佢唔理你啦，總之我而家搞呢個啦，你同我走啦。咁啊，有啲出到揀鋪房話，我而家揀鋪房政策我唔做啦咁樣，其實啲人都未嚟到，已經話唔做啦。有㗎，有即係都唔少嘅。只不過到依家我諗都係講緊，即係可能即係我哋識㗎啦嚇，即係幾百伙咁樣啫，即係喺中當中嘅啫，都未係絕大部分嘅人。咁但係遲啲越嚟越個緊嘅時候，1年之內要登記好，跟住之後就開始要改裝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要去喐㗎啦。咁當然我哋都見到有啲包租業主其實唔係好想俾人知佢嗰度，已經話你唔好開門啊咁樣嗰啲咧，社工嚟唔好再俾佢入去嗰啲咧，即係佢想收埋。都我哋都驚有啲咁嘅情況，所以我哋覺得其實如果政府可以主動多啲去外展登記，咁跟住去同佢傾下究竟其實你想幾時做，你做唔做？跟住大家點樣安排下？如果即係啲居民佢又要走啦，要搬遷啊，你要改裝或者你唔做啦，咁幾時要走？幾時要安置人？就好過一陣間又要記者去報先知，咁跟住又急臨忙又去做即係登記啊，睇下邊度有冇屋啊。咁甚至依家其實你睇咧，就算依家唔算好多人咧，其實已經都出現嘅問題就係其實我哋嘅市區嘅過渡性房屋係好少位嘅咋，即係得幾十個位嘅咋。跟住仲要咧係全部都要甲類喎，即係你等咗供嗰3年喎。但係我哋有好多街坊其實係諗住，我揾食嘅啫，我唔搞咁多嘢住啦。咁或者佢真係之前又冇諗過唔識申請啊，咁跟住好啦，臨到啦俾人趕啦，咁啊死啦要搞啦，咁跟住又話唔合規格喎。如果咁好啦，你去元朗啦，咁佢又有啲就肯，有啲人唔肯，有啲就話我翻工啊，或者我各樣嘢啊有問題，咁就啲責任就會一定問題咯，會係。咁跟住我哋有啲街坊話搬去其他嗰啲，其實都係唔合規格。只不過佢將嗰個再要安置再延遲咗少少啫嘛。咁你而家唔係大量所有人一齊嘅時候啫，但係如果你一個時間大量一齊都係要咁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咯。依家就叫做幾間，咁最大嗰間咪怡華咯。怡華其實我數過應該係33個單位嘅，係啊，應該33個單位度，咁每個單位入邊咧都10伙8伙㗎。咁跟住佢依家就有啲就搬走咗啦嚇，咁其實好多居民都係咁嘅，佢自己揾到出路，唔好太貴，佢就走啦，都費事同你煩。咁但係有啲咧老弱傷殘嗰啲咧就喐唔到，又冇錢，咁佢就即係諗我搬去邊咧？係啦，咁搬得遠又行唔到，搬得近咧又太過貴，咁咪凍咗喺度咯。咁啊就要政府就一定要去介入噶啦。咁所以俾佢而家嘛安置就近嗰個希華樓，其實都係房啊，共用廁所、廚房啊，希華樓。但係啲街坊都肯去㗎，因為佢話都好過冇啦，因為佢而家都住板間房啊嘛。
咁又近啊嘛，即係隔兩條街就係咯喎。咁好多其實佢但求即係叫做生活到，咁佢就算跟住幾時再住到幾時唔知啊，大家都係見步行步嘅啫，都係啊。咁但係我諗，如果你再多，如果你一下子幾千隊已經嗱，咁仲冇講話我哋其實預計緊講緊3-4萬嚇。咁如果佢哋可以分散喺唔同嘅時間出現好嘅，咁所以我就話，如果政府同呢啲業主包租有一個聯繫或者登記晒，咁佢就掌握咗佢哋嘅情況，大家有個即係默契啊，有個互知會啊，咁就會好啲嘅，係啦。甚至以前比如農屋嗰陣時咧，九幾年嗰陣時初訂立農屋嗰個床位寓所條例，其實咪就係咁咯。嗰陣時政府都借咗每間屋都借個消防嗰啲設備俾嗰啲包租業主㗎，係啊，唔係你叫佢一時嘅裝佢都裝唔掂，係啊，佢都同佢搞啊各樣嘢啊，都要去同佢逐間傾，逐間睇下點樣去做。咁當然好正嘅啲業主梗啊，你有張良計，佢有個睇就係即係嗰陣時就咁咯。係啊，佢間屋原本係15伙，跟住佢七定12伙，因為床位所條例就係12伙就11伙啊。總之就唔使你㗎，你嚟到其實佢都係床位，不過佢唔夠12你就喐唔到佢啦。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即係需要睇下嗰個係咪會有人走法律啦，係咪最後真係改善到個環境都要睇嘅。係啊。咁之後講基建發展，一路香港個基建發展都唔錯嘅，只不過佢都強調鐵路啊，駁從大陸嘅駁翻啲東西啦。咁呢個我哋可以即係跳過啦。咁當然好重要啦，我諗即係大家都關心，即係我哋啱啱講房屋，即係講關愛共用。咁大埔火災我知道Soco都一直有做，啲狀況點？政府出咗個方案嘛，咁就賠償就即係如果現金賠償就高翻啲，就大家都勉強都 OK 嘅，即係大家都 OK。咁但係有一紮人係好想要原址重建噶嘛，咁原址重建就政府就話要10年啦咁樣，但係跟住佢而家直頭冇得揀啊嘛，咁呢班人咪好彷徨咯，即係覺得喂，咁你唔原址重建又冇得揀，咁你點咧咁樣？咁有啲就話就算係揀居屋，但係其實喺嗰個價錢之下係咪揀到咧？好多可能要貼錢噶嘛。如果係要貼錢咁，即係佢話，因為佢以前間屋可能大啲，咁去到第一未必有咁嘅 size 嘅屋俾佢揀啦。第二揀咗可能又要貼錢啦，咁呢啲就會有啲擔心嘅。咁當然比原初即係大家覺得可能好多嘢都冇嘅時候就會好啲嘅，即係有啲人都開始即係好翻啲，即係同埋有啲服務啊支援會好啲嘅。咁但係就點樣去解決呢個原址啦？甚至比如話有人話想拆，有人唔想拆嚇，咁亦都即係有人話哇咁第時我唔拆，我搬咗入去，咁政府喎喺嗰度沙塵滾滾喺度，咁同埋之後嗰啲嘅無論係即係管理啊、維修啊、點分擔啊、各樣嘢啊，咁呢啲都要政府再同佢哋詳細傾咯。咁有人係都唔想，即係有人好想翻去嘅，咁亦都有啲真係佢話我啱啱其實買新嘅咋，跟住咧裝修新嘅咋，咁佢亦都好肉赤嘅，咁嗰啲錢就冇定，冇人賠噶嘛，係啊，咁所以都明白嘅。其實居民之中都有一啲唔同意見嘅，咁但係當然大家原則上都係即係多謝好多社會人士啊關心啊各樣嘢嘅，咁但係最主要係佢哋都好想，即係佢哋有陣時佢哋話我都唔想攞服務，我就係想攞翻間屋啫。咁所以我諗係要政府再同我哋傾，尤其是有啲原址重建嗰度係要政府都要講翻究竟係有啲咩難處啊，同埋真係咪完全做唔到啊？咁完全做唔到，咁呢班人其實可以點樣做到啊？呢啲都係嘅，因為依家其實佢如果係講緊大埔區係得即係仲雅路嘛，咁佢哋講嘅其實係橫幅係可能大埔最交通方便嘅地方，就去咗最唔方便佢哋嘅講法嚇。咁會唔會政府第時可以變翻佢仲雅路可以個交通改善到好啲咧？咁呢個都係一個要諗嘅，同埋都多老人家嘅。咁好多老人家都即係本身嘅即係積蓄都係喺嗰度，即係諗住佢話諗住都安樂噶啦嘛，點知會即係去到遇到咁嘅巨變都係一個問題嚟嘅。
所以我都贊成施麗珊講嘅，即係如果政府話覺得原址重建係有困難，佢都應該去講下點解會有咁嘅困難。但係我唔知係咪大部分居民都想原址重建啊，抑或係部分嘅居民嘅一個意願啦。當然好多居民都想搬翻去，但係問題有啲居民話我都唔係好想再喺嗰度，即係諗翻呢件事。其實各有唔同意見嘅，有啲人係唔想嘅，因為佢都就記嗰啲有過身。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家庭就係可能佢業主過身。咁佢都係諗緊嘅，咁我依家我又個業主又過身喎，我可能又要繼承遺產喎，又唔知幾時搞到遺產，你知排幾耐㗎啦繼承遺產，可能排得嚟你嗰個咩居屋都買晒啦，咁我仲有冇份買咧咁樣？即係呢啲都係一個。即係如果政府喺大埔區揾翻一塊地，而交通係相對地方便，佢哋咪想廣福有站咯。係啦，就亦都可能比原址重建係快3數年啦，都要起啦，就即係大家可能啲街坊都想住翻一齊，咁你揾翻塊地起翻另外一個屋苑，就當然唔係原址啦，咁呢個都可能係一個可行嘅方案。當然，如果你政府係提高咗一個即係賠償或者係一個幫佢哋呢個購置嘅方案，亦都係另外一個可行嘅方案，即係將個金額提高啲。佢依家其實就係俾現金或者係俾居屋，咁其實如果大埔佢就俾咗種牙，佢起緊啊嘛，所以佢話我再起多啲，咁你咪可以。咁大居民就話其實你嗰個位係最偏嘅，咁呢個係可以解決嘅問題啫，係偏啫嘛，你咪加多幾條小巴路線啊，巴士線啊。因為其實我唔熟大埔區講，要政府同佢哋可以喺規劃方面去做，你都唔使規劃10年啦，係咪？就算你話將個交通配套提升，可能都係幾年嘅事。咁如果你係做到嘅，咁何樂而不為咧？係咪？係，不過我諗都要，就算唔係橫幅嘅去嗰度，其實政府都要諗嘅。喺嗰個區，其實佢點樣去方便住喺嗰度嘅居民，因為佢會起喺度起居屋嘛。咁我諗呢個都要諗清楚嘅，都會係啊。問到呢方面有冇聽到啲？我自己就未至於話好多大埔區聯絡，但係即係我相熟都有一啲幫緊大埔區守嘅一啲嘅朋友嘅，咁即係我所知嘅情況就係其實係啲居民最關注嗰樣嘢都係即係希望有佢哋選擇得到嗰個生活方式咯，因為即係。有一啲居民可能都真係會急住，我寧願最快嘅方法有屋我都要嘅，咁但係亦都有唔少嘅係會想原址重建，因為嗰個本身嗰個環境我就係要呢個環境先買樓㗎嘛，咁我要搬去第二度做乜啫咁樣，咁即係兩邊都有嘅，咁即係我覺得政府最應該做嘅就係真係盡量俾到晒所有嗰啲居民可以有佢哋可以接受得到嘅選擇咯，而唔係即係可能又擺到一個好似大部分人接受嘅方案啦，咁又可能忽略咗一啲比較少數但係有佢哋需求嘅街坊。即係盡量可能佢關顧晒唔同種類。如果有得揀，梗係好啦。佢依家政府成日揸住就係話個業權好難搞，佢話要100%嘅業權。係啦，咁有啲話過身就或者各樣其他嘢，就嗰度點樣即係就話集業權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即係唔係淨係起屋嘅問題，係啊，咁所以我諗要政府都要計，即係講到究竟有幾難啦嚇，即係我會其實可能連10年之約都應承唔到咧，我唔知啊。如果佢真係有陣時啲嘢你揾唔到嘅時候，你要100%啊嘛，你要100%就好大鑊㗎喎，係啊。如果你話唔係好似市建局咁樣，唔知90%咁都仲可以再上法庭，都仲容易啲喎。所以呢個都係要，但係嗰陣時市民會唔知㗎嘛，唔明㗎嘛，因為解釋清楚。因為市民會覺得喂，你肯做嘅你就乜都做到，你就唔肯做你就咁。所以我諗嗰個佢就話會有解説隊嘛，咁啊希望佢解説隊真係會即係會有多啲嘅資料證據，即係大家都係要最緊要有商有量有溝通，有溝通有回應，咁問完之後你要答翻個原因咁。橫幅居民，我覺得都係好合理，同埋大家都係善良嘅，都係好想解決件事啫，好實事求是啫，我覺得係啊。喂，跟住講下即係長者都幾緊要，因為嗰個長者醫療券咧就拎咗10億出嚟啊，
博呢個額外500元醫療券，即係醫療即係點樣用嘅呢500元究竟啊？醫療，我諗長者醫療，我諗喺唔同個區啲基層就其實佢中產都關心嘅，有時真係差唔多。當然基層好需要啦嚇。咁就嗰個狀況係點？我諗對長者嚟講比較難嘅就係 book 到位咯。即係其實對於居民嚟講，佢哋覺得第一難咧就係點 book 到個公家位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啊跟住就係依家就你知醫療費係大家啦，局長仲話400蚊好平添，啲街坊覺得想加哇！你真係仲貴過私家，佢哋覺得係啊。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嗰個大家嘅嗰個差距啦，嗰個理解係啦。咁同埋依家佢有個豁免政策㗎嘛，佢係豁免係綜援嘅豁免啦。咁長者要75歲以上，咁75歲以下嗰啲就冇得豁，又要去行好多輪咧。咁同埋依家嘅電子化未得喎，咁啊又係要去約社工，咁啊又要去交文件，又要交幾輪嘅文件。咁即係又即係好多呢個問題嘅，同埋我哋好多基層嘅居民咧，其實依家唔用銀行簿啦，即係唔會出㗎啦。咁啊又要網上啦，好多人冇開箱銀行，你叫佢問佢落銀行資料，佢就俾張卡你。我喂，我睇唔到你入邊啲流水帳，咁你全部都要俾流水帳嘅喎。咁呢啲又係一個問題嚟㗎。即係如果佢冇開有月單，或者佢唔識喺網上咧，又係一個問題嚇。咁佢話遲啲就有機會唔需要再約社工，同埋會可以就咁交文件上載。咁你都知道咁冇嘅，又係啲社福團體要幫佢搞咯。呢個又係嚇。咁如果佢簡化咗都仲好啲，但係我哋就覺得我哋不如索性老人家長者津貼咪免晒佢咯，就唔好仲要65同75之分啦。咁一個問題啦，甚至可能細路仔會唔會有得免咧？咁啊唔使，即係佢哋又要申請啊，因為好多父母要翻工啊嘛。我哋講緊呢啲係冇攞綜援嘅人做緊嘢嘅家庭多啊嘛。咁呢啲即係唔會得閒又去見下社工，或者係去攞好多文件翻嚟，去各樣。咁我唔會細路仔都可以咧，同埋細路仔其實唔係好大班人嚟㗎嘛，對佢嚟講。係啊。咁你便利咗基層，即係佢會即係起碼覺得喂，都舒服啲啊，同埋佢真係個開支細啲啊。如果唔係，其實好多都係要去睇私家㗎啦。因為佢 book 你位啊難，跟住好啦，依家 book 到位就好似私家咁嘅錢。咁你話佢啊，除咗你大病咯，其他傷風感冒啊、發燒啊，你又唔即係如果你急症去400蚊，對佢嚟講，有啲我哋平民啲嘅醫生喺社區，即係佢未必收你400㗎。嚇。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個問題嚟嘅。所以連一啲中產少少或者叫即係中產同基層之間嗰啲都話好頭痛。會㗎，係啊。咁就醫療真係一個大問題。咁啊，但係會唔會有人因為呢個醫療問題而照即係拖住睇醫生啊？佢會縮短啲科咯，即係覺得呢科唔好睇住啊，再將個期日約遲啲啊，即係都真係有啲咁嘅情況嘅。咁有陣時佢自己褪就佢可能覺得自己冇咩嘢啫，但你唔知有陣時生活上係啊，一陣間有毒落底做賣搞，係啊。即係呢啲係將來先見到喎，幾年之後可能有啲 cancer 你唔知㗎嘛，幾年之後先知，咁可能呢啲慢慢就喺個統計嗰度得翻出嚟嘅。咁啊，跟住即係好重要嘅支援青年都要講，雖然即係多嘢講啊。阿文啊，你有冇啲睇法？都真係好短嘅啫，得2句。240、241咁啊，即係幾句。咁啊，當然話有3600個政府部門及公共機構短期實習機會俾大專學生都係好嘅。咁但係就即係唔多嘢啦。我覺得就真係似乎比較簡略咗少少咯，即係以往可能早幾年嗰陣都話有一啲嘅，譬如嘅青年嘅宿舍嗰啲咁嘅計劃啦。咁但係呢幾年我啲朋友嗰個實際嗰個體驗就係似乎政府可能嗰方面嘅資源有想縮減啦。咁有好多即係可能已經住緊嗰啲宿舍嗰啲朋友都同我講話，即係負責佢哋個宿舍個機構都好實際咁同佢哋講話，其實我哋都未係好清楚究竟下年係咪真係可以同你哋續約㗎？咁令到好多青年即係咁難得有個好嘅環境去改善到自己嘅生活，去即係亦都有個空間可能會結識一啲志同道合嘅朋友。咁但係又好似又變咗冇咗後續啦，冇咗一個後續嘅發展啦。咁我諗其實政府就真係要落翻多啲嘅
落翻多啲嘅篇幅去處理呢一啲可能已經發展緊，但係究竟有冇後續嘅嘢咯？即係會唔會因為想 cut cost 好多嘢都有唔提，都唔出奇嘅可能。同埋基層嗰啲都難嘅，我哋講咗好多年嘅，因為基層嗰啲，比如佢係去到大專咧就冇咗綜援嘅，咁冇咗生活費，咁佢好多都係要自己去即係翻工啊，即係基本上佢成個生活費都要自己去揾嘅。咁如果唔係你就要借咯，咁你一畢業就借咗幾廿萬。咁呢啲都係一個問題，所以我哋覺得其實我唔會俾翻少少生活費佢，你寧願話限定佢做幾多嘅即係義工，咁我哋啲居民都覺得係可以嘅。咁起碼佢唔使考試啊，趕功課都要趕住去翻工，我哋覺得係呢個係要諗嘅嚇。即係支援到家庭呢啲真係。係啊，尤其是如果佢係有啲青年咧，通常如果佢去到大專咧，佢都仲係屋企有人攞綜援就，即係屋企仲要係一個病人嘅啦。通常係重嘅病人先會繼續佢個細路大咗，佢都仲係攞緊嘅嚇。咁呢啲如果佢咁，所以佢有啲畢咗業出嚟咧，佢成日屋企個負擔都大嘅，因為佢一樣要還債，第二佢又綜援要取消啦，跟住佢要養一個有病嘅病人，咁一個另一個問題就係醫療啦。佢又要去申請個減免，又要一啲時間各樣嘢咯，會即係幾樣嘢有關係。係啊。咁啊，因為上年係取消咗2500嘅學生津貼，咁而家應該以前冇講啦，即係冇得翻嚟。佢今年都唔肯翻嚟啦，係。咁啊，好大意見嘅啲家庭。係，依家可以講埋就係年尾話嗰個2萬蚊新嬰兒獎勵金都應該可能冇有機會，都冇提添啦今次。係。即係唔知冇完咗就冇啦，即係呢啲全部都係。因為佢冇增加到生育率嘛。係啊，因為佢覺得發覺原來嘅生育率冇增加。拎咗2萬蚊就可以刺激生育，就係唔係噶嘛？你正如阿先生講話，喂，我哋房屋一個大問題，即係你成家立室，就要新嘅屋。咁你又要重新去申請，重新去排隊。而家呢啲後生仔其實我覺得咧就唔會諗住結婚嘅，根本就。但係呢句好大嘅。呢個係世界性嘅現象，都有啲結咗婚係唔會諗住生嘅。甚至有啲人去識男朋友女朋友都費事，而家即係嗰啲青少年係講明咗係咁噶啦，即係自己生活。男女朋友啊？係啊，有 AI 啊嘛而家。AI 啊嘛，係啊，啲人咁真係㗎，即係又方便快捷，又唔使同佢即係有啲咩拗撬。AI 男女朋友又可以，亦都你可以情感上得到一個舒緩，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即係我諗係個思維上或者個社會上嘅轉變啊 AI 嘅出現，甚至你講緊即係男女朋友都係可以 AI 嘅，咁即係你冇一個咁嘅長遠嘅即係配套，淨係俾2萬蚊。而刺激生育率，我覺得真係冇可能噶咯，根本真係。係啊，我咪俾你牽涉到教育啊、房屋啊，即係呢啲都係託管照顧啦，呢啲都好重要㗎。俾空間佢哋啦。即係有啲點算咧？即係唔鼓勵生育，嗰2萬蚊又可能冇。即係你都係澄清嘅，你都係。我諗對於個青年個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即係個思維唔好再停留喺點樣鼓勵生育嘅，其實有時係點樣幫已經係年青人嘅人去發展到佢哋嘅想做嘅嘢，佢哋想做嘅才能。如果基本啲係啦，即係起碼令到啲青年人開心咧。係咁，其實可能會調翻轉頭解決咗。係啦，冇錯。去翻基礎因素。係啦，去翻基礎因素。咁啊，當然咧，即係有講促進就業嘅啲基層嘅，即係再就業津貼試行計劃同埋中高齡就業計劃呢方面，阿施麗珊嗰邊，你啲基層朋友點睇嘅工作就業個支援？我唔知咧，我哋其實不嬲都講話，可唔可以有啲即係失業啊，同埋開工不足嘅保險金嘅，即係大家可能有啲供款，跟住之後失業嘅時候可以攞嘅。咁佢依家呢個就要失業3個月先有得去申請嘅。咁但係我哋依家其實我哋現實中見嘅，當然如果佢失業佢有需要啦，咁但係就唔係等到3個月先至攞，有啲真係即係佢差揾親嗰啲人就真係等唔到3個月嘅。
咁第二就係有啲其實甚至我哋其實好多居民咧，佢就好多時去到真係山窮水盡佢先求助啊，因為佢唔想咁快同人求助。咁但係其實當佢山窮水盡嘅時候咧，就發覺當佢有份工要去揾，即係佢要去揾工嘅時候，車費都有問題啦。或者佢揾到份工咧，搭車啦、食飯都係一個問題啦。或者其實佢需要轉行，佢需要考牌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雖然有再培訓局。但係再培訓局咧，第一有啲班會長，第二再培訓局開班時間都未必符合佢。有陣時依家即係唔係好似即係疫情期間就個個都失業嘅時候，佢就可以去讀嘛。咁啊大把班開啦，排住隊啊，大家一齊開啦。咁依家就可能有啲人有啲公開下嘅時候就少人去上啦，少人上嘅時候咧就開唔成班嘅，咁就等極都開唔到成班就。咁就好難，即係攞唔到個牌，佢又做唔到其他工，即係有啲工啊做唔到啊嘛。咁呢啲都係一啲可能要去諗點樣去解決，令到佢哋容易啲揾工、翻工、培訓啊，呢啲靈活啲嘅基金，我哋覺得要諗嘅。如果唔係失業保險金，就起碼你係一啲即係促進就業嘅基金。咁呢個咧就叫做比較係。即係只係話要3個月之後，咁但係嗰種其實喺互動啲啊，同埋比較靈活啲去做嗰啲，我覺得要諗咯。我哋自己依家都做緊呢啲嘅，即係一有見到咪即刻可以3幾日就已經俾到啊，即係各樣嘢要諗咯。咁呢啲重要，呢啲真係重要。係啊，甚至我哋電話津貼都得㗎，因為佢冇錢嘅時候，你個電話都吸埋，即係揾咩鬼工啊？工揾唔到，你揾佢都揾唔到啊！係。呢啲都係基本條件咯，就係。係啊，咁有啲人就去到咁咯。咁你話佢做咩？你冇打算咁，但係佢又可能覺得話我都去到山窮水盡先好問人攞啦，唔好即係有少少都可以，即佢有佢嘅諗法，各樣嘢都可以係啊。咁當然好重要咧，今次係有即係派糖嘢嘅，即係譬如發放額1個月嘅綜援標準金額啦。咁跟住寬免即係個科稅啦嚇。咁呢個都有啲好平。阿 Kenneth 點睇？咁都有啲好感嘅，即係好多市民都你就提高咗你個人免稅額啦，又有即係減免即係薪俸稅同埋利得稅，就3000蚊啦。咁如果有即係物業嘅人士又有呢個差餉嘅寬減啦。咁當然有啲評論就話：你今年少少盈餘又大派糖，都唔係大派嘅，其實都係100幾億嘅啫，130幾億嘅啫，都係派咗出去。咁我諗都有好感嘅市民，對於因為你喺嗰個經濟狀況好轉咗1年，咁你就俾翻即係回饋翻市民，咁係做得 OK 嘅呢樣嘢嚇。阿施麗珊點睇啊？即係咁講真咧，佢雖然係少少錢，但係對嗰啲居民嚟講都係一個舒緩嚟嘅。雖然即係冇咁多，咁當然你會見到可能係非綜援人士會少啲咯，會係因為佢得個在職津貼。係。咁但係同埋長者津貼嗰度啦，咁但係好多嗰啲在職嗰啲人咧，其實佢係未必攞到在職津貼嘅，因為佢又要計工時啦，又要計呢個你啲單攞得齊唔齊啦，啲資料咁咧，咁好多人咧我哋有啲家庭俾人審咗半年都攞唔到都有嘅，係啦，咁所以亦都有啲可能你一個唔覺意又唔夠工時喎，唔夠工時又唔得，你一係就一個勤力個龍咧，夠工時又唔夠又超咗喎，咁即係有啲難度嘅，所以我哋覺得係可唔可以其實。如果你學生資助，咁就真係會易啲，因為學生資助又唔使審工時，又唔使審資產噶嘛，就係審你嘅收入啫嘛。咁呢個就會同埋比較及嗰個涵蓋層面多啲家庭嘅。即係已經做翻。係啦，咁對於呢啲在職家庭嚟講，就會即係容易啲去咯。所以佢嗰2500蚊，就算佢唔派全民，咁佢派即係嗰啲申請學生資助嘅，其實都可以諗嘅，係啊。仲有咩其他弱勢社群需要睇下？殘疾人士啊，殘疾人士嗰啲其實佢啲應該呢度都有賣㗎啦。不過我諗佢另一個問題就係照顧者嗰度，即係佢哋會照顧殘疾啊、老人啊，或者日能人士啊，呢啲就佢食。第一佢之前就呢幾年加咗一個照顧者津貼，但係佢就俾呢個反而就淨係俾非在職即係非綜援嘅。咁但係綜援嗰啲就冇嘅。咁但係綜援其實冇特別照顧者特別高額嘅，其實都係2000幾蚊生活費多嘅，係啦。咁如果對一個照顧者同埋對一個真係長期病患者家庭嚟講係困難嘅，因為有啲照顧者其實佢自己都
照顧到傷晒，佢都需要去睇下醫生啊，需要去治療啊，跟住又可能約唔到公家，又要出下啲私家啊，甚至可能佢哋出入係好多時成日都要搭的士，而唔係搞唔掂，同埋好多係老人家照顧老人家，咁所以就都幾傷嘅。咁我哋覺得呢啲都要，其實政府都會去諗。咁第二就係可以點樣坊間嘅服務，點樣再多啲方便啲。咁依家佢就有個長者照顧券係增加咗嘅，係啦，咁只係爭在個問題係嗰個區係咪可以有足夠嘅服務啦？佢有陣時可能個區好多服務就冇人去用，呢個區咧就爆晒，咁所以呢啲就可能要政府去調適下點樣去各樣啦。咁我所知就長者照顧券其實係都係用到爆晒嘅，即係已經俾人申請咗晒啦。所以點解佢都要加？佢唔加係唔夠嘅，係啊。咁安老院啊更加係啦，即係我哋又唔夠啦，要排隊排好耐啦。咁政府比上年推出嗰個內地嗰個安老院嗰個服務啊、認證啊同埋資助其實係好嘅，即係多個選擇咯，會係啊。係咯，即係我都感覺到係盡諗嘅財政司今次。啲細位喺度都盡，但係就我哋就覺得冇乜新嘅突破，即係都係之前嗰啲嘢咯。咁但係所以我哋覺得係如果冇呢方面唔係，咁但係我會諗多啲，比如就係教育投資嗰方面，基層嗰度兒童啊、青年點樣協助佢有個機會多啲嘅資源去讀書啊、發展啊，呢個係學習啊，呢個重要，咁可以令到佢哋第時真係可以脫離嗰個貧困階層。呢個好重要嘅大方向。咁但係你就發覺佢教育嗰方面好似唔係好講，多講見唔到啊，係啊。咁如果大家睇256咧，即係嗰啲大方向咧，佢當然就係講緊嗰個提出個強化財政整合計劃啊，256點。當然個3大點啊，以嚴格控制政府開支為主，開支為主，開源為輔嚇。保持香港簡單低稅制競爭優勢，盡量避免大幅調升稅率或者人身稅種。喺開源時，盡量體現用者自付啊，能者多付都盡量自己俾啦。所以而家如果都加即係醫療啊等等，或者我哋嗰啲服務啊，都要自己俾錢咁解啦。即係呢度係咪？咁即係呢啲都係已經大家市民感覺到嘅嘢。咁所以都係其實係基本功咯。佢而家做緊啲東西，咁當然就我哋就睇，即係咪嗰啲創新科技嗰啲又可以帶動到嗰個大幅嘅收入。都有少少大家要等待嘅感覺好強，咁就希望可以嚟緊。咁當然啦，即係佢最後結語係有講到點解用紫色嘅優雅與魅力289，代表冷靜與堅持，話堅持都緊要嘅。咁坦白講，真係堅持都緊要。即係堅持嘅財政紀律咧係緊要嘅，量入為出，開源節流，呢就係佢嘅希望佢嘅堅持啦嚇。咁寓意就係瞬息萬變外部環境中，香港經濟內生動力不斷增強，就意味着人民對幸福都期盼。咁不如大家 round up 一下，即係 Kenneth 有啲咩嘅睇完晒呢份嘢咩嘅感受或者再期望啊？大家都討論咗咁耐啦，咁我其實就覺得都算係盡晒力㗎啦。陳茂波已經，因為佢都已經係第7年、第8年做財政司司長，所以佢對個稅制係好熟悉。咁佢所有嘢即係用過嘅都喺翻晒度啦。咁有唯一一樣我諗今年即係重頭第一樣講就係15規劃，咁我都希望即係特區政府同內地都係要配合翻，即係自己都有個5年嘅規劃啦。咁至於佢呢度講第289段講嘅就優雅與魅力，咁我都希望香港即係作為一個國際城市，都仍然有翻佢嘅優雅同埋魅力，以吸引人才、資金等等咧，係留翻喺香港嘅，呢個係好緊要嘅嚇。好，施麗珊。我諗我哋覺得佢整體大方向係正確嘅，即係都係要追得上個即係發展啊嗰樣嘢。咁係嗰個民生我哋覺得個着墨太過少嚇，同埋可能喺教育嘅投資嗰方面就仲係唔係好見到好多咯，係啊，即係呢方面要再改善多啲。希望可以嚟緊啲實際政策嗰個加強化。係啦，同埋我哋覺得喺嗰個即係雖然我哋係叫做經濟仲係唔穩定，但係政府始終都仲係好多儲備啊、盈餘。
各方面嘅。咁嗰度俾佢撥咗出嚟嘅嗰個基金嘅盈餘，嗰度係咪可以喺恒常嘅一啲政策發展嗰方面做用咧？我哋覺得呢個要諗啊。張文我就覺得呢份都算係一份中規中矩嘅預算案嘅，即係都算一個幾正常嘅看守式嘅預算案啦。即係佢冇話好大力咁樣掟咗好大筆資源去咗一啲完全冇望得到嘅地方嗰度。咁但係係咪真係可以做到佢想講嗰樣保持到嗰個優雅同魅力咧？咁就係有啲疑問嘅，即係喺入邊見到可能譬如講一啲文化或者歷史建築嗰個保育嗰個基金啊，其實佢嗰個佔嗰個比例啊，或者加嗰個預算又唔係真係好多喎。咁係咪真係可以幫到香港去保留呢兩樣嘢咧？咁會有少少要時間睇咯。咁即係出年係回歸30週年，即係可能國家領導人嚟香港添。咁我諗嚟緊呢幾個月嗰個15規劃都要有啲嘢睇下啦。即係不論佢講嗰3點，即係加快高水平科技自立自強啊，積極參與國家擴大高水平對外開放啊，匯聚國際高端人才，呢啲嘢點落實咧？係咪真係有嘢接軌得到？即係我哋希望嚟緊呢幾個月。跟住年尾當然就係已經係施政報告，因為好快幾個月之後施政報告，啲嘢好快。出年跟住就30週年。咁希望呢一年，即係今年出年都係過得好啦嚇。咁我哋就繼續去討論，希望大家繼續拋磚引玉，俾到意見出嚟。咁亦都希望政府聽民間嘅意見。好，我哋多謝大家，唔該晒張文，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各位，唔該晒。唔該晒。